咁早食飯，你慣唔慣啊？慣，頂得住嘅，頂得住咧。食飯，你食飯。去，你做咩啊？練棍咯。衰仔，淨係識掛住條棍。唔單止係棍噶，總之凡係一條條嘅物體一揸上我手，都玩得好厲害噶。喂，師兄啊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，食飯先啦。係食飯。阿爹食飯，師叔食飯，開始。阿仁啊，究竟出邊搞啲咩生意啊？普通生意啫。睇你幾環境咯。冇濕碎啦，仲話濕碎，睇佢標知唔係啦。啊！出嚟行咧，帶邊度帶撈歷史？坐車坐 Benz，用廁紙梗係用天歷史啦，着鞋梗係卡士咯喎嚇，唔係點夠字啊？喂！點解仆街還錢咯？呢度電話錄音，聽到嘟一聲啊，將説話留低啦嚇。師叔啊，咩叫電話錄音啊？冇新科技嚟嘅，而家食飯唔得閒啊嘛，錄起去一陣再聽。哦。哎呀嗱，究竟出邊啲科技都幾先進啦。唉，濕碎啦，濕碎啊！阿龍啊，有機會你真係要出香港見識下先得啦。唔得，我要留喺度陪阿爹。唉，難得阿龍真係有孝心。師兄啊，你安樂啦。哎，我使乜佢賠啊？佢唔激死老豆揾3敗，我已經偷笑。阿仁啊，你慢慢食啦，我出去散散步。好，慢慢吓。師叔，我都食完啦，你慢慢啦。好啊，你都慢慢啦吓。晨早起床，清新開朗，陽光溫暖，帶來無限美。喂，龍啊，你搞乜鬼啊？咁早起身唱嘢？咦，師叔，乜你都起咗身啊？我哋一齊出去練棍咯，好嘛？搞錯啊！嚟啊行啊！棍阿仁啊，乜你都咁早起身啊？阿爹，早晨啊，師兄。你仲唔去餵雞？哦，啊啱啦，阿仁同我一齊去拜山啦。拜山。阿仁啊，瞓醒未啊？瞓緊啦，唔係，瞓醒。哎呀，冇理由喎，冇咁震嘅啦。阿仁睇下，我哋周家今時今日喺大澳有翻多少地位，都係全靠呢個祖墳同埋呢塊龍頭地嘅風水好。咦，龍頭地？咩龍頭地啊，師兄嚇？嗱，由橫水道以南，沿住條河一直伸展到龍王廟，所有嘅地都係歷代祖先留翻俾我。哦，發達啦，師兄！而家政府喺大嶼山起機場，我將笪地賣晒俾佢，你至發達啊！你講咩啊？祖先嘅地點可以立亂攞嚟賣啊？咁大逆不道嘅說話，你都講得出口嘅？冇啊，我搶噏㗎咋，冇諗過㗎，我冇諗過㗎。哼！有啦，鄉下佬，師兄嗌你啊！你咁慣嘅，咁早就拜山啊？係啦，知唔知阿爹帶嗰啲地係邊個㗎？知就有啲着數啦。嗱，你乖啲話俾我聽，笪地係邊個嘅，我就醒2草嘢俾你買嘢食。啲地係我嘅。好彩，咁啊2草都慳翻。嗱，我哋集團有興趣收購你笪地，求其報個價俾我哋啊！今次你發達啦，鄉下佬。哎呀！哇，係喎，哇，師兄真係冇得頂啊！你真係犀利，打佢碌得咁快，直頭寶都未老啊！哼！我周飛鴻你都唔識，叫我鄉下佬。